今日就試下澳門嘅一啲性價比高啲嘅早餐啦，咁都係點心類別嚟嘅，咁呢個係其中之一間，咁啊價錢呢，呢個兩人餐呢都係105，咁啊價錢係抵嘅。佢第一樣嘢就到咗啦，但係咧已經擠咗，應該都差唔多10分鐘都冇人倒嘅啲水，我就自己攞佢隻碗自己倒咗佢。而家就試下個麵，咁個麵咧就都 OK 嘅色澤。咁個麵質 OK， 都炒落去香嘅咁樣，韭黃同埋啲芽菜都唔怕炒到出晒水，即係都啱啱好。咁而家試呢個野菌黑松露餃，質地咧就好似水晶皮咁啦，比較容易爛嘅，未夾起已經爛地，比較黏嗰種，有啲難夾。夾到上去已經有少少爛嘅，試一試。個皮唔係咁得，好黏。啲菇就新鮮嘅，啲菇都多嘅。包睇落去都鬆軟嘅，個味都 OK， 入邊都係啲奶同埋咖啡嘅味道，椰子味都香嘅，個包都好鬆軟。而家試下佢個鳳爪，個色咧偏都深嘅，橙紅少少啦。總共有1、2、3、4、5嚿。都腍嘅，佢就唔係偏甜嗰種，個味道冇乜辣味啊，個醬咧比較多少少，即係會漿嗰種嚟嘅，咁味道 OK， 都唔怕話好鹹。咁而佢有少少花生墊底，咁佢個皮咧都係比較薄嗰種嚟嘅，夾皮咧就都係容易爛開。咁你話佢好厚實，佢唔係嘅，佢有啲鬆飄飄嗰種質感。咁蝦嗰度咧，其實就都有肉眼見到兩隻細蝦嘅。咁佢入邊就好似有泡水咁樣，有泡水少少嘅狀態。咁而家就試埋個燒賣，我碗豬肉比較多啦，咁個豬肉都做係 OK 嘅。咁樣蝦就應該大約半隻蝦到啦。咁啊，最主要就係豬肉同埋蝦嘅，睇落去就咁每樣食咗一件㗎啦，但係其實性價比都高嘅，係唯獨是就冇預期會有啲咩服務啦。咁個豆瓣醬其實一粒嚟嘅時候都有少少乾，咁呢一個水咧係到而家冇人倒嘅都係，咁服務就係佢幫你開咗壺茶啦，
同埋幫你拎咗啲點心過嚟咁樣啦。呢隻餃咧，頭先第一食嗰陣，而家咧凍咗咧，佢個水晶皮硬翻咧就唔怕一夾就爛咯，所以就唔好最熱嘅時候食會好啲。糖水就佢唔係好多渣嗰種咯，咁我試下。陳皮味都濃嘅，但係唯獨是係紅豆唔夠，比較似係一個芡水加啲煲爛咗嘅紅豆，唔係咁似紅豆沙。